前所未見，末將懇請大王先行撤退，返回咸陽。去揾項少龍。翻嚟！捉到秦王。阿 Ken， 識未試下？搞掂，可以殺咗秦王啦！秦王會着呢種盔甲？李大王喺邊？一定要搬，搬幾遠都得，呢世都揾唔到我哋。你已經講過好多次，我哋都知道大王係假噶嘛，係你捧出嚟噶嘛。只要大王打完碌光，佢就一定要炸你胃口。搬去邊唔緊要，但乜嘢都唔緊要。只要我哋一家人喺埋一齊，搬到邊都有個家。食晒你哋。爹，喂，我叫你攞有花紋嗰件喎嚇，百事賴晒，邊度有嘢啫？項少龍，邊個響我傳堂？弟弟，去廚房立老牛。你就翻去，翻去，放出嚟啊！嚟啦！馬上同佢療傷。項少龍聽令。大過嗰邊。娘親，無非此人就是大王。喐啊！撳實佢啦！此為何物？呢粒係子彈，用槍發射出嚟。對方咩特徵？身穿奇裝異服嘅人，騎住高速嘅兵器，雙腳離地。幾聲巨響之後，我軍就死傷無數。是否與啲神秘嘅家鄉有關？我嗰度啲人係唔會傷害你，寡人只相信你一個人。Really？
你既然只相信佢一個人，就賜少龍一個免死金牌咯。放肆！放肆？邊個放肆啊？徒弟迫害師傅先至放肆啊！我哋為咗你提心吊膽咗10幾年，仲唔夠咩？全部人冇喐！微臣該死，微臣該死！大王恕罪，大王恕罪啊！原來秦王係咁嘅樣，大膽狂徒，竟敢口出狂言，捉住佢！咪亂嚟啊！除低支槍佢。你哋咩人？你點嚟嘅？係咪 IQ 博士派嚟？啊，唔係，係咪烏博士派嚟？What's this？豈有此理！起你個頭，做乜嘢啫你？懶叻咁，佢爭啲想講噶嘛？你自己同大王交代。微臣罪該萬死，罪該萬死啊！叛黨為何人？臣只知道叛黨並非凡人，此等人來自何方？為何興兵作亂？臣並不知情，求大王恕罪啊！佢都係被逼嘅啫，你咪唔殺人唔安樂嘅啫。為何換上此人伊文？此人並非如你一夥，此兵器正是所謂嘅槍。爹，你有咩武器啊？你刀劍仲厲害？呢個型號我都未見過，唔好留喺度啦，走！保護大王！唔好殺秦王！你放！跟我嚟！去刮佢哋。想唔到你家中有此秘道，呢個屠宰路線本嚟防你，有一日嚟殺我嘅，太細都估唔到，今日我嚟救你。邊個人渣設計你個掣懶秘密咁嘅啫？老爺，睇住你老母，山寨見啦，執生，拉達同兩位將軍上車。末將要保護大王。不必啦，寡人有項太傅。Let's go！拜拜！咁叻啊！拉上！冇啊，將軍，掌舵！
黨無恙。你部車牌㗎？我冇事啊嘛。小龍在何處？大王，爹，係我。小龍，二弟，霆鋒，你哋去揾李成信，你哋兩個去山寨。熄燈，熄燈。仲以為你唔理我添。何兄，帶佢哋翻山寨，我要揾大王。Thank you。好似有人。喂，唔好理開槍，你知邊度秦王啊？分開追啊！大王，
係寡人，幫我睇住。師傅剛才話，飛刀係用嚟防寡人，師徒一場，師傅又何須防寡人？你都知師徒一場咩？我而家有老婆有仔，我可以唔防你咩？咁耐以嚟，你有冇諗過要殺我？有。但想同做係兩回事。六國已經打完，我要佢做嘅嘢已經做晒，叫你唔好做嘅你就走去做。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冇長生不老藥噶嘛。我問你啦，如果我今次可以安全送你翻去秦宮，你可唔可以放過我一家人？如今係你家鄉嘅人唔肯放過寡人，嗰班人記起你咗。師傅表示，師傅有機會回自己家鄉。好重啊！喂，幫手，幫手！放手吧啦！啊，你條蛋散啊！你慢慢，慢慢。你做咩啫？你咪唔殺人，你唔過癮咯？有冇試下手 ？Sorry 啊。咩要殺佢？啊？你嚟嘅目的係為咩？最應該死嗰個係你啊！你做乜唔翻去啊？呢個我唔想翻嚟，我唔知幾想翻去啊！講你都唔明㗎。嚟啊！學兄，你冇事就好啦。呢位係幫我鎖起佢先。係，thank you。小龍，咩事啊？項少龍，你哋真係師徒情深。多年嚟，你見咗呢個城寨同秘道，為嘅唔係就係防範此人咩？今日你竟然引狼入室，唔係啊，大佬，俾下面啦，話晒大庭廣眾，我都為勢所逼啫，幫手。放肆！見到寡人仲唔下跪？
大王，戰內文喪向來說話不多，只係想向大王表達敬意啫。寡人面前，豈用村夫漁夫放肆？退下！此處並非大王耀武揚威之地。大膽狂徒，竟敢如此對寡人說話！得啦，知你威啦，好心你出少句聲啦。等我揾到安全嘅地方俾你休息下先啦嚇。項少龍，啲嘢真係鬼殺咁嘈咁，都係為你好啫，都要最安全噶啦。喂，幫我睇住佢，佢呢度好多仇家啦，執晒。知道。爹，頭先我聽石頭哥講，佢同文桑姐姐嘅家人都係因為大王引發嘅戰爭而被殺，或者係俾人捉去服勞而死嘅。做我哋應該要做嘅事，大過晒佢。唔係叫項羽咩？羽名叫寶儀。今年你應該20歲。當年寡人拜你阿爹為師嘅時候，年紀比你更少。呢個山寨俾我哋遠離戰亂20多年，之但係你今日帶個罪魁禍首嚟到呢一度，不單止危及你嘅家人，亦都威脅我嘅徒兒。霆鋒同秦青都唔敢啊，但係我敢。到底為咗趙盤，你仲要盡心盡力到幾時啊？我有嘅事我都有責任，我唔可以唔理呢個徒弟嘅。為咗佢，犧牲你嘅家人同埋朋友都無妨。你哋都係我家人嚟嘅，我係唔會犧牲任何人。我信咗你20幾年，我只係想提醒你，親疏遠近，有時難以兼顧。凡事總要取捨。基利，阿丁，收唔收到啊？秦王喺邊？呢個算啦，長期大夢，放喺南邊。你唔使至於揾到佢哋。嘅啊，唔，老闆啊，即係咁，我啲兄弟一個死，一個失蹤，秦王又唔見埋，咁你諗住點啊？你放心，我一定會揾到秦王。項少龍唔會唔理佢屋企人。好，嗱咁啦，我
嗰兩個兄弟啲錢，到時候俾晒我。姐夫啊，幾年會唔會係俾項少龍捉咗翻去？喂！做咩？食啲嘢先。熄機。咩嚟㗎？開機。聲控㗎。依家啲手機都係聲控㗎，而且佢淨係認到我把聲。我話開機咧 Thank you。哇！而家嘅畫面可以隨時變大嘅。哇！用手指撩就得㗎，好得意啊！哇！菠蘿油蛋撻、紅豆冰，正啊！你好掛住香港咩？俾翻你啦，費事整壞你啊！邊有咁易壞？依家啲手機都係國產 Made in China， 充一次電用1年嘅。唔係話呢個係先嗰部電話？嗯，哇！我以前啲電話邊有咁先進啊？咁都叫先進啊？你真係鄉下仔啦！喺我個袋度拎嚿嘢出嚟啦，呢嚿嘢就勁啦。就係呢個。呢個就係我阿爸最犀利嘅發明。哇！叮當個百寶袋啊，電單車。佢唔止係一部電單車，一睇就知佢部吸塵機添啦。哇！離地嘅，點控制啊？意念啊 ，Drive with your mind， 冇飛嚟㗎。意念飛行？哇！你老豆見過 IQ 博士喎。我阿爸本身係李小超科技公司嘅研發主管，時光機係佢發明，但係李小超揀咗你第一個穿越，結果你一直冇返嚟，呢件事要有人負責，佢就係咁俾人屈咗坐監。Sorry 啊，累咗你老豆添。你點解唔返去啊？你返去佢就唔會坐監啦。咁你今次嚟嘅目的又係咩？佢想取代秦王，自己做皇帝。仲有佢，只為何物？好嘢嚟㗎，可以保你一命。師傅唔係成日威喺你身邊度保護你。如此之薄，看起來並不堅固。你着咁厚做咩啊？你驚凍啊？快啲着添啊！你做咩咁多仇家？想不到民間對寡人之恨意如此之深。咁你又知唔知道？因為你有幾多人家破人亡啊？統一天下，豈能毫無代價？如果寡人現在遭遇不測，只會引發更多戰爭，死更多人。當年我逼你辦嬴政，話就話為咗顧全大局，其實都係只係我自己想返香港。你今日變成咁，其實都係我一手造成。你知唔知而家你每殺一個人，我都覺得自己好似有份。你山洞度問我，想唔想翻去家鄉？其實我真係已經冇諗好耐。但如果可以，
我係話，如果真係可以翻到去，話唔定係有幾好嘅結局。快啲追咗佢，唔好令我擔心。師傅，盤已應承你，等此事過後，師傅無需再擔心一家人嘅安危。20年嚟，有句說話盤兒一直冇同師傅講，多謝。二叔受重傷啊！有人中槍，有冇辦法？睇下傷口，好彩子彈射穿咗，彈頭冇留喺身體度。呢支針可以幫佢增加白血球同埋血凝素。呢個 laser 可以殺菌消炎，幫佢愈合傷口。反轉個身。大哥，對唔住。俾我食下，聽方律師，我諗辦法。OK。多謝你救翻個二弟，估咗你未來啲科技係咁犀利。科技用得好可以救人，用得唔好咪好似嗰部爛鬼時光機咁咯。你同我都係時光機嘅犧牲品。我從來都唔覺得我係犧牲品，起碼我盡咗自己最大能力去過一啲我覺得開心有意義嘅日子先啦。睇到啦，你有老婆有仔有家人有朋友，過得好幸福。你老婆同Lily，收唔收到？喂，項少龍，你老婆喺我度。你個女都喺我手上，咁一個換一個咯，用我老婆交換你個女，唔得，一個換兩個，我個女加埋秦王。我只可以換你個女。咁我要交換秦王，叫我個女聽。阿爸，基利，先顧全大局，交換秦王。項少龍，聽實啦，30分鐘後喺木頭車度見。如果嚟嘅唔係秦王，我就撕票。好啊，30分鐘。都唔知顧全嘅係咩大局，連自己個女都唔要。我嚟呢一度係為咗彌補同佢失去嗰20年，但係佢就淨係掛住做皇帝。我知塊玉牌喺你度，俾我。
當年喺靈尋執到師傅呢塊玉牌之後，呢塊玉牌陪咗寡人20年。見玉牌如見師傅。我喺度，你睇我得㗎啦，俾塊玉牌我。Thank you。我接收器，不過冇電㗎。如果萬一你老豆個接收器有咩問題，你又充電帶晒佢哋翻去。咁你咪冇得翻去咯。你仲未答我，你會唔會翻去你家鄉？當年為咗你決定留低，呢20年嚟，我從來都冇後悔過。快走！大王在此。少龍呢？走。跟住佢哋。This is 秦王。只要捉到佢，我哋就可以入去秦宮，裏面全部都係古董啊！不過而家我哋首先要諗嘅係點樣可以攞到翻去嗰個接收器，然後就做低佢哋。所有剩低嘅錢就我哋兩個分。寡人勸你考慮清楚先。若然你殺咗佢兩父女，接收器又唔喺身上，你哋一樣翻唔到去。你咩意思啊？啊？寡人有一個好辦法，只要你哋兩個帶寡人回宮，寡人就可以將當年項少龍留低嘅接收器交俾你哋。冇錯啫，無謂打打殺殺。What the hell？ 為何要 help 寡人？唐兄，我翻嚟幫你。殺咗我，你哋都翻唔到去香港。頭先我講嘅嘢，信唔信隨便你哋。得唔得？胡總啊，你等得住。好嘢，琴青。我哋呢邊嘅巡邏係假㗎。
你冇事啊嘛 ？Phil 啊，我揾到 Kelly，佢冇事。秦王就喺鐵籠入邊，你 stand by。收到。走啦。為咗顧全大局，你哋揾到秦王就走先啦。返香港嗰陣通知聲得啦。Lily，我哋就嚟成功噶啦！我做咗皇帝，你想要乜嘢，爸爸都可以補償俾你噶。我唔係要咩補償啊！你為咗做皇帝已經害死咗好多人，有報應㗎。你唔好再錯落去啦。我而家冇時間同你解釋啊！走啦！無論如何，你哋都唔可以出去。好嘢！走！大王，好嘢！有事嗎？傷及何處？大王。阿爸，收手啦！我好想返香港啊！你有接收器，我哋返去啊！返香港，我可以做咩？10幾年嚟，我連最基本想陪下你都做唔到，點樣彌補都唔夠。我唔係要啲咩彌補，呢10幾年我冇咗你，依家我有啦，呢個就係最好嘅彌補。我唔明你點解仲要喺度做皇帝？我做咗皇帝，就證明歷史可以改變。我一直都係啱。阿爸，項少龍唔翻去係有原因，佢冇得揀啊！你唔好再糾纏過去嘅啱同錯啦。我陪你翻去重新開始，趁我哋而家仲有得揀。去攞銀色嗰個醫療包，熱水、針線，快啲！陶長官出咗事啊！立即拎醫療包，熱水、針線。韓兄，保護好我哋嘅家人。陶長官，大小姐。恐怕我唔可以再照顧你啦，來生再見，各位。
陶總管。你再如何自責，陶總管佢都唔會死而復生，倒不如你盡快想辦法去保護大家。親疏遠近，總要取捨。我唔會再為我個徒弟犧牲我屋企人。你自己揾李師。徒弟就係我屋企人，佢今日奮不顧身咁救寶兒，都係為咗你。你成日話唔想改變歷史，咁如果嗰班人取代咗大王，我哋點啊？小龍，我哋由始至終都唔想幫大王，而係要阻止其他人改變歷史。但如果你依家放棄，咁陶總管同大家嘅犧牲就變得完全冇意義。對唔住，我會送佢返去。請俾我為師傅、義父同埋文桑報仇。哎呀，恭喜晒啊！恭喜晒啊！終於救翻個女翻嚟啦！你做咩啊？收聲啦你！冇，我淨係想知，幫我哋翻去嗰個接收器喺邊啫？咩意思啊？有啲咩意思啫？我就係想睇下。之前咪俾你睇過咯。睇多次唔得啊！你咁快想走啊？我哋任務都未完成。唉，啊！你個女就安然無恙，但係我兩個兄弟就死咗，秦王又捉唔到，好似唔啱數喎。我而家唔玩啦，接收器喺邊度？開槍咯！你永遠都唔會知道個接收器喺邊，到時唔止錢攞唔到，邊個都翻唔到去。秦王已經俾我殺咗，入到皇宮，金銀珠寶任你攞，你中意幾時翻去就幾時翻。原來已經攞到秦王個樣。項少龍好快會追到嚟，我哋會先入宮，你同阿添留低，殺咗佢，
我要同你一齊去。你同阿添留低，我要同你一齊去。咁即係一拍兩散。我同阿添留低，你3個入宮先，滿意啦啩？項少龍唔死得。食唔食花生啊？口渴嘛？需唔需要飲水？地圖同指南針得我，死得啦！沿途記得小心太陽啊，義父。生得平平無奇，真係唔適宜曬到咁黑。真係 hit 我撚！係麼？頂你個肺啊！由此處出發，一直向東北方行，繞過2座山，過一條河，再到達函谷關，揾到利是。執嘢。係。我同阿石頭行至見嗰截據地，你去行大路去揾李斯。好嘢，其他人交俾你。小姐。寡人腹背受，身邊幾位武將皆犧牲陣亡，幸得2位庶民相救，方能抵達函谷關。大王出征齊國之前，屢次與微臣商討，凱旋之後如何重賞項少龍，如何封官嘉爵。可恨項少龍佢竟然恩將仇報，罪該萬死。寡人逃脫後，項少龍與其逆黨必然不會就此罷休。李丞相務必提高警覺。遵旨。丞相，大王攻打齊國前，並冇提及封官嘉爵此事。叛黨竟有如此厲害武器，幸好萬兄你大難不死。只係大王手下留情，大叛黨精通妖法，可將容貌變得與我們一模一樣。不如在下就入去拆穿佢哋詭計。而家入去，只會打草驚蛇。那如何是好呢？既然大王已經揾到項太傅，佢必定會將真嘅大王帶翻嚟。我對項太傅有信心。哎呀，做寡人，真係以為自己係皇帝啊！乜掂啊你？上嚟，喳喳林啦！義父，不如步行啊！救命啊！我哋俾人襲擊，唔知係咪項少龍？你哋翻嚟先啦。大王已下令，項少龍與其逆黨格殺勿論。咁你仲殺？真的假不了，假的真不了。大王喺邊？冚清廷芳寶儀同大王喺關外，快啲派人去保護佢。我入去搞呢個木牌貨先。梁惠威，在啟程護駕。好。姐夫，項少龍已經過咗關口，飛緊入嚟啊！人呢？再仲唔拿我來刺客項少龍？
與其一眾逆黨，格殺勿論。落。姐夫，秦王仲未死啊，入緊嚟啦！秦王仲未死？你哋唔係話殺咗佢啦咩？無論如何，等我殺咗秦王。本王在車，統統有為。姐夫，個大軍放軍旗兵已經到咗啦。姐夫，擋唔住秦王啊！咩啊？我哋冇帶槍噶，佢哋入到嚟，我哋死梗噶。眾將士聽令，中國係逆黨。阿 Ken， 你唔好同我玩嘢啊！啊！即刻同我準備好你個接收器。夫婦實在太嚴厲啦，我告辭啦！好彩我冇空中食早餐嘅啫，真係血肉無溫。基連，喺山寨裏邊，你同我講過啊，項少龍係咪可以保你安全？佢應承過我會幫我哋，同埋佢手上有接收器，話唔定秦王嚟到之前，佢就有辦法送我哋翻去。嗰個接收器已經係幾十年前嘅版本，到而家都唔知仲用唔用得。就算得，嗰個版本最多只可以帶走2個人，你同舅父翻去先。秦王入緊嚟㗎啦！快啲攞個接收器嚟充電。刀斬！快啲充電！快啲！點充㗎？我點知啫？你個府城20幾年前，你部接收器只係可以送2個人翻去，應承我送我阿爸同舅父啊！邊個接收器我？點充？點充㗎？個接收器要叉咗電先可以送你哋走。我唔理，我唔要你嗰個，我要呢個，我而家揸走。俾我！你充啊！你同我插滿電佢，我如果翻唔到去嘅，你哋都死緊！唔好同我玩嘢啊！阿添，過嚟幫手。快啲充電！
到底點樣充電先可以打開佢啊？阿爸，試下用呢個充電器。你俾先，我爭取時間。嚟，差唔多。石頭，過嚟，幫我睇下舊嘢，會俾人搞。哪種逆統？關門！冇我命令，不得內進。大王，等我處理，我盡快送佢哋走。寡人絕不饒恕，無從寡人之徒。你話項少龍會講得掂大王，俾我哋翻去？佢點會放我哋走？我打咗佢3槍，項少龍講乜都冇用。個接收器就差個電噶啦，我哋拖延時間。如果接收器着咗，你走先。喂！所有人退下！我先係真正大王。大膽逆賊！拿！你假扮寡人！拿！你咪一定要趕盡殺絕，唔好再阻撓寡人。個玉牌衝完熱之後，佢哋就會走噶啦。項少龍，你以為寡人當真不敢殺你？阿姐，咪喐！阿爸，呢10幾年嚟，你承擔咗你唔應該承擔嘅嘢。如果可以翻去，就好好生活。只係呢一次，我唔可以陪你啦。仲有下一世嘅話，我仲想做你個女。對唔住，對唔住。我去攞接收器。所有逆黨，不得離開！賊別忘，寡人乃天命所歸，無可取代。
變零？歷史話我知，你得返10年零。放肆！你嘅朝代將會滅喺漢羽手上。爹哋，爸爸而家嚟陪你啊！所有危及寡人霸業者，殺！黃少龍，你一直都知，你聽我講啊！診所月嘅我知道，你真係癲咗！黃少龍，你啊！大家唔好輕舉妄動，放開我全家！難道要寡人放任你兒子滅我江山？我今日點都要走啦！普天之下莫非黃土，你又能逃往何方？要你個人幫我準備條船。項少龍，船已備好，係時候釋放大王。李斯，叫你唔好跟我嚟。停步！上船。放過我哋，我擔保，你以後唔會見到我。放你！就算天涯海角，寡人都會追。你見山寨，收亦當。知道寡人嘅將來，卻刻意不提。我同你講都冇用，要發生嘅始終都要發生。若見如此，你就忍心看住寡人與你兒子所滅。你唔俾係同名同姓，一定係我仔。呢個世有咁多人姓項嘅，你唔仲要殺晒佢？做寡人霸業者，一概不留。呢個係寡人嘅命。呢個唔係你嘅病，係你病。歷史係冇辦法改變，要發生，始終都係要發生。正因為歷史，所以你不能殺寡人。係。但係仲有一個原因，壓佢落去，食晒成碗飯便。呢度唔止10兩啦。
要殺就殺！我做咩事要殺你？如果我係你啊，佢何德何能，憑什麼本領做本公子師傅？嘿，我啲本領係大把啦。仲你？蘇清就徒兒一敗。因為平時冇人同你講道理，所以先搞成你今日咁。所以你師傅我由今日開始起，除咗教你功夫之外，仲會教你一啲做人嘅道理嘅，知唔知啊？師傅，從來都冇人同我講此番說話，只係師傅很關心我。傻仔嚟嘅，點會冇人關心你咧？將來你一定會有機會出人頭地。正義之徒，師傅呢度我無親無故，最親嘅人就係你，你唔好走啦！大個個仔㗎啦，你唔好成日當我奶媽咁掠住我先至得㗎，乖㗎。難道師傅唔想同盤兒一齊分享成果？我而家最希望嘅就可以同我兩個婆翻去鄉下耕下田、種下花咁，開開心心過埋下半世。項少龍，寡人以後唔想再見到你，你好自為之。曾經，你同我講，你當我係你親人，呢廿幾年嚟，我想咪當你係我個仔。盤兒再冇機會再見到師傅，我係碎咗個玉牌，留喺身邊，持續派住件師傅。同你識咗廿幾年，師傅就只係可以陪你行咗呢一步。住師傅一句說話，順天而行。我做，師傅。大王，弓箭手已經準備，只要大王一聲令下，項少龍插翼難飛。立即回宮，諸多委員一概動工。大王，戰事剛休，舉國尚待恢復元氣，微臣恐怕光陰不多，
要完成霸業，犧牲在所難免。如此，項少龍之事，通知使官，寡人命人出海求藥，今特來屬下。落。今夜之時，若有半居流言傳出，殺！今夜之時，若有半句流言傳出，殺！阿姐，我哋仲會唔會翻嚟？師父，如果當時你可以翻到你嘅家鄉，結局會唔會唔一樣？每一個選擇都會創造一個新嘅宇宙。今次就等我帶你去第二個宇宙，睇下另一個結局。等我同你介紹，呢兩位係我老婆，呢個係我個仔，佢係我徒弟，佢李斯。而呢一位，你當初送我翻去就係為咗佢，秦王啊！啊，為咗安全起見，如果你哋唔介意，我要幫佢哋全部人做 body check。放心，跟佢哋。哇，好靚嘅火球啊！途遇中見識到師父嘅家鄉啊！師父嘅家鄉如此厲害，長生不老藥便隨處可見。師父可否幫我？我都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冇長生不老藥㗎，乜你咁盲塞嘅啫個人？師父唔好呃我，咁又好怕老咩？不如咁啦，我帶你去整容啦，好唔好？整容可以長生不老？係講笑啫。20幾年啦，我終於可以親眼見到你家鄉。呢處真係好神奇，
但晚上咁明亮，如何入睡呢？你唔係擘大隻眼瞓覺啊嘛？呢度就係我家鄉，20幾年，估唔到變咗咁多，咁先進。過咗。食啦！大王，3個時辰之後，若未睡安然無恙嘅，大王方可進食。快邊啊！啊，呢一杯就真正嘅凍檸茶啦。咁多位新年快樂！新年快樂！得啦，快啲食啦！公主，朝鮮公主。我唔係朝鮮，我叫 Maggie 啊。係 Maggie 係我哋公司員工。佢話佢自從懂事之後，一直就有喺戰國時代生存過鮮明記憶，直到有一日喺公司見到同你，sorry， 見到同你一模一樣嘅秦俑之後咧，咁所有嘢就 make sense。你當年穿越，凡係同你相識、對你發生感情，又因你而死嘅人，必須要同你翻去修正你所改變嘅命運。你真唔係嘛？珍珠都冇咁真，試下。項少龍，當年多謝你願意參與我哋嘅實驗，咁多年嚟辛苦你啦。我要多謝你哋先真，如果唔係你哋，我都唔會有個咁幸福嘅家庭。保重，我以後都唔會翻嚟。1999年，我項少龍乘坐時光機翻去2000幾年前，去見證秦王登基嘅歷史時刻。可惜，真正嘅嬴政早已經死咗。為咗可以翻嚟現代，我選擇鋌而走險，將一個叫趙盤嘅少年扶植成秦王。呂不韋、嫪毐被剷除之後，趙盤從一個入世未深嘅少年，逐漸變成兇殘暴戾嘅秦王。從今以後，寡人要大秦嘅天下，永存萬世，歲歲不休。當佢做咗大王之後，佢同我之間嘅信任亦都開始改變。我知道繼續留喺佢身邊，只會惹嚟殺身之禍。於是我就帶埋我屋企人逃離咸陽，過住隱世嘅生活。爹哋，做咩啊？我要改名啊！改名？好言唔係幾好，改咩名啊？我想好似大雕咁樣，自由自在喺天上面飛。我要叫做阿宇。項羽？你就係項羽？
烏博士，你睇下我一放監就嚟探你，同埋阿李小超老闆。時光機，好耐冇見啦。其實我哋好內疚啊，一直諗住補償俾你。補償我咩啊？錢、名譽、人生。時光機係我發明，我應該係第一個穿越，就係因為一副秦勇，你揀咗項少龍，仲屈我坐咗20年監，我要攞翻屬於我嘅嘢。當年你想霸咗個時光機，修改歷史，我冇辦法唔阻止你。歷史係唔容許任何人改變嘅。未試過，點知唔得啊？開咗部時光機佢。Ken， 你諗清楚啊！你冇信號發射器翻唔到嚟㗎。Gary， 你去攞個接收器。搞掂啦，阿爸。你同舅父上去先。Ken， 你咁做好大鑊㗎！我就係要搞大佢，我要取代秦王，做歷史上第一個嘅皇帝。春秋都只聽天地號令，天命誰能扭轉運程？誰無誰亂局亦一樣人定，誰在篡改劇情？別高興，別以為叫始終。爹，停一停，俾大家休息下先。全部都係廢柴。大家休息一陣。哇！死得打到嘔黃膽水。哇！喂，你話晒以前都係將軍啦，啲體能咁差嘅。我點似得項大哥啊？咁多年嚟，體能都未下降過。唔係你估，你係廢柴啊！休息下先啦，我繼續啊。官人，阿寶儀啊，你過嚟我嗰隊踢。梗係好啦。俾我。哇！呢鑊真係甩頭甩計啊！唉，叫咗你唔好帶噶啦，爹，唔可以醜樣。喂，你估我想帶㗎？你娘親要我帶啊嘛！呢個貪好睇嘛，成個叉燒包咁。入佢，你走。哎呀！喂，你哋打下先，我休息一陣。
葉大夫，好耐冇見喎。有幾耐冇見啦？咁快打完第5個啦？唔快噶啦，項兄。燕國之後到齊國噶啦，第6國噶啦。冇錯，項兄之前一向料事如神，未知道對今次攻打齊國，你有何高見？得啦，你唔使柴啦。擦鞋？咩意思啊？就係即係話你好有禮貌咁解啊！失禮，有時候我覺得自己好擦鞋，係嘛？伸個頭出嚟先啊！哇，4個字，不戰而勝。不戰而勝？寶儀，波！嗱，不戰而勝就係咁簡單啦。而家就得㗎，如果將來有越位，犯規添啊！能夠如此輕易智取齊國，大王應該好快會揾到下一個目標。喂，你叫佢唔好搞咁多嘢啊，大佬，你叫佢唞下啦。佢就係聽你嘅話。之前你叫我提佢唔好再諗長命百歲，佢揾神醫研究長生不老藥。死得！你叫佢唔好搞啦，呢個時代冇呢個科研嘅嘢㗎。其實大王仍然好在意你啊，佢成日都提起你嘅。佢最近害咗幾多人啊？你叫佢食下齋，即係飲得啦。項兄如此用心良苦，打完第6國之後，我同項兄都唔會再見。你以後萬事小心。剔咩啊？死得，竟買米添！喂，寶儀、二弟，唔好踢啦，閃啦！喂 ，good luck！啟稟大王，李丞相已經收到大王凱旋嘅捷報，將於函谷關迎候大王。今日果然項太傅神機妙算，我秦軍兵不血刃，不戰而勝。當然，更重要係大王英明，否則項太傅有更好嘅計謀都係冇用。項少龍，6國已經打贏，寡人唔再需要你幫忙。檸檬茶，靚，好入飯。食飯。食飯。仲係咪打斧頭？叫你買1斗米翻嚟，買得半斗。呢個正啊！呢個好。大啖啲又飽肚啊！阿仔自己夾啊！秦王馬上要統一6國，好快就會喐到我哋。呢度唔安全，我哋要搬。點辦？